微波係電磁波嘅其中一個成員，同所有波一樣都會繞射。我哋用一塊金屬板擋住半個微波源，然後將接收器放喺板後。睇下，即使接收器冇對正微波源，一樣接收到微波信號。離開中線嘅角度越細，信號就越強。跟住我哋睇下繞射喺單縫嘅情況係點樣。留意檢流計嘅讀數隨住探測器嘅位置有咩變化呢？